控佢啦，Nicky。做好佢啊！拖佢，拖佢咪啊！有冇撞牆啊？出聲！出聲！出聲！打線先，打先，草佢有見睇啊！哎呀，換靚，都得啊！嗱，又180度轉身啊嗱，呢啲咪180度轉身咯。一後。睇住，小心！中邊型，係型一腳，係。係啊。睇下佢先啦，一隻咋？有冇穩住啊？有冇穩住啊？
中啊，好中啊！冇人掹你咪近啲先咯，做咩成日咁心急咧？轉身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波好波好波！最緊要係笑嘅，中柱唔緊要。得啦，換啦。約信3號幅啊，無 B。好啦，防守先。好，踩佢一隻咋，踩佢一隻。好啦，約信，約信。哇，慢到，好啊，得喎。入得。Good。靚咯，就係咁啊，約信。啱啊，猜佢一隻就猜佢，猜死咗佢先推出嚟。我龍會驚波㗎。食一啖啦。係個龍驚波㗎。拍佢劈劈啦，仲打佢劈劈，佢近呢個劈劈。好啦，黑波啊，黑波啊。你咪第二下錯嘅。唔使急，唔使急，唔使撲㗎，唔使撲，就嚟遮埋去，遮埋去。好一步 keep 啊！因為佢個長線，我 keep 住睇下佢。有位啊！有位啊！你由佢一衝出嚟，佢一腳轉左右，錯嘅。好攞。嗌佢。大佬走位啦！我唔驚波㗎，要溝就溝佢。迎波，翻嚟迎波。一直就猜佢啊，唔使急啊！好，八分。大家猜佢，向後先，擘寬闊。邊個？佢夠膽嚟咪猜佢咯，係啦。係睇波，約信咯。有位啊！擘寬闊，繼續猜佢。喺邊度遮線啊？約信擘闊，約信唔夠闊。得，落手去得。係咪啊？咁咪俾到咯。仲俾佢傳啫，馬賢。係咪啊？跟住走呢度咯。翻嚟，咪唔好停。哎呀！一 set 俾約信就係啦。明鋭慢啦，明鋭埋啦。
約信，係猜佢啊！猜佢唔係，87一個啫嘛，猜佢啊！約信走得，約信，約信，哎呀，解咁出㗎，用腳尖啊嘛！好，追埋啊！約信啊，係你，聽唔聽啊？哎呀！追波啦！快一步到啦！活啊，活得好啊，做得好啊，啱啊，做得好好啊！打個溫招，打個對面。打個對面名將啦，冇錯喎，係唔使飆，唔使飆。喂，乜乜乜？OK。走到，我都嚟啊！要算過嚟啦，點俾你啊？俾人背脊。得4秒嗰陣，隊友。冇乜鬼啊！你前鋒，喐先得啦，冇報你啊，一個二個，做咩？你哋啊！係冇收晒步啊！睇人！好，明鋭，明鋭。出聲啊嘛！猜佢，唔好急。彈入去啊！係嘛？左右翼仲唔插入去，等乜嘢啊？3打2要點做啊？喂，獨闖龍潭原來就係3打2嘅決定就係。都唔使補位啦，進攻嘅啫，係咪啊？白盤啦！你明啊？得。啊，摁後射。睇下我啊！好，俾明鋭。啊，扮鏡好過，不過我喺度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好。2分鐘。哇！你睇住。好，唔使撲，好撲。噴得啦，行住。係啦，咁咪得咯。約信準備，約信點樣攞？好，傳中。少少約信就到啦。哎呀！停先，等先。睇個波出界啊！踢出界先。約信踢出界先。OK，得啦 ，OK，繼續。好去。猜佢啊，白闊咯，白闊點猜啊？係 good，白闊咯。借一邊。靚。明鋭得唔得？有咩撞到啊？白闊。攞埋啊，不如。順下兩邊位喎。攞個位先啊嘛。你咯。
攞個波先啦，唔好掛住同人鬥力。冇事啊？撞到啊？撞到啊？哦，得啦，沖沖啊，沖沖啊，攞水沖沖啊！佢都喊啦，算啦，係咁噶啦，呢啲小事啊，係啦。但係有陣時你攞咗波，你可以攞咗波先，你唔好想你同佢鬥力，咁咪一路鬥力咯。但係你可以抗操咗個波就抗操咗個波先。咁係咪因為你踢中人？可能。阿 Chris 爸，有冇帶你個 X 5啊？我 X 4應該開始拍唔到㗎啦，呢個。你睇下你拍唔拍？我嗰個打板係咩啊？阿漢幾叻啊！我一叫佢搓佢就係識得搓嘅。搓佢啦！我哋喺嗰邊，我覺得第一球唔搓，第二球真係補翻俾你嘅。梗係搓佢啦，咁樣衝出嚟個龍門，100% 成功啊！